89年 A level 32條，咁咧喺一個圓形嘅 loop 裏邊咧，有個 current I 咧 is placed in a uniform magnetic field B， 咁就喺呢個指向下啦。咁就係放喺個 XY plane 上面。咁你如果個 loop 咧 is free to move， 佢自由動嘅話咧，個 magnetic force will cause it， 佢會點樣咧？個力係會係啦，指向邊咧 ？OK， 咁首先咧就會係呢一個嘅 loop 咧係自由喐動嘅話咧，係最難咧就佢係一個圓形，而佢特登咧整個 current I 咧就係喺呢一度。咁你可能會即刻用 FBI 啦，係啦，FBI 喎個 I 咧就係咁樣，FBI B 咧就要咁樣 current 向上，咁個指向邊啦？咁我又覺得好難指嘅，係啦。咁因為咧其實 I 咧同個 B field 咧又唔係成直角啦，咁所以咧我咧就有個咧做物理嘅故事技巧咧就係我知道咧其實咧個估咧圓形咧嘅轉動方向咧同埋一個長方形嘅轉動方向咧其實係一樣。又或者我咁講啦，其實我將個 I 咧就將佢拆做佢啦，一個打橫同埋打直。好啦，咁其實咧，如果我當圓形嘅轉動方向同埋正方形嘅轉動方向一樣嘅話咧，咁我梗係做正方形啦。咁正方形咧，咁樣就容易咗好多個咯。係啦，因為佢係咁樣嘅。咁如果咁樣嘅話咧，其實你發現咧，其實紅色筆呢個同埋呢一個咧係唔會咧產生咧任何嘅 magnetic force 嘅，因為 current 同埋個 B field 咧係互相垂直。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做 current 同埋 B field 咧受力嘅方向嘅話咧，我哋只係需要做呢兩條嘅啫。係啦，熒光筆間住呢兩條。好啦，咁我哋用一次 FBI 啦 ，B 係咁 ，B 係對向下啦 ，I 係咁樣啦。咁所以咧咁樣啦 ，FB B 係向下啦 ，I 係咁樣啦。所以做手指公咧就係指向上。如果手指公指向上嘅話咧，咁即係話呢個力咧就係 out of the paper 啦。呢個係 force 嚟嘅 force。OK，out of the paper。咁如果你做埋下邊嘅話咧，其實下邊咧就係交叉嚟嘅。呢個係 force 啦，即係 into paper 啦，個符號。OK，咁如果咁樣嘅話咧，佢嘅轉動方向咧就好似我部電話咁啦，呢個電話咁樣。呢個咧有一個軸喺度，係啦，呢個有個軸喺度。咁咧上邊有個向上嘅力，下邊咧有個向下嘅力啦，咁就會咁樣轉，係啦，咁樣轉。如果咁樣轉嘅話咧，其實咧我就見到咧好似就係 S 咧呢一個嘅方向，所以咧答案咧就會係 dot 啦。